大家好啊！咁又再次翻嚟咧喺頻道上面同大家見面啦。嗱，咁最近咧咁同好多嘅朋友咧就有好多嘅討論啦，或者分享。咁咧就講到所謂佛教或者佛陀呢啲咁樣嘅課題裏邊咧，都分別同唔同嘅組別啦、唔同嘅人士咧就傾談過好多。咁於是乎咧，我就透過今日呢幾條片咧，今次呢幾條片咧，可以講話循序漸進式啦。咁從開始嘅時候，我哋講到佛陀、講到佛法好多相關嘅內容咧，梳理咗之後咧，將佢錄咗落嚟咧，咁咧同大家再次重新去溫故知新一下。咁當然啦，早前唔同嘅朋友，佢有啲可能佛教徒，有啲唔係佛教徒，有啲將會可能佛教徒，甚至有啲咧就剛剛成為佛教徒。咁所以呢裏邊嘅內容咧，咁當然有唔同嘅對象，有唔同嘅討論啦。咁今次咧，我哋將主要嘅重點咧剪輯咗起嚟之後咧，將個重點咧再帶翻出嚟，安排同大家係去再次一度嘅分享。OK， 咁所以咧，我哋今次分享有5條片。好，咁話事不宜遲，我哋開始啦。咁第一條片咧，咁我哋同大家咧就係講下佛到底係乜嘢？佛是什麼？嗱，咁我哋嘗試咧重新去認識佛陀一次。嗱，人人都聽過佛陀，好多人都聽過佛陀，但係大部分好多人咧都有啲嘢都唔知道嘅。其實佛陀到底留低咗一啲乜嘢俾我哋咧？咁其實呢一樣嘢好有趣嘅。其實佛陀真正留低落嚟嘅咧，其實並唔係話一個宗教。佛陀真正留低落嚟嘅咧，就係一個關於生命真相嗰種嘅探索，帶出一條道路，帶出一啲嘅方法。呢個咧就係佛陀真正留翻落嚟嘅嘢。咁所以我哋講到從佛是什麼時候，我哋離唔開呢個所謂佛法。佛法所講緊嘅就話真理實相。真理實相咧，好明確地講明呢個唔只係一個宗教形式。而佛陀當其時咧，在世嘅時候咧，佢都冇要求到人哋去信佢嘅，唔會係要求一定要信我咁樣。咁其實當其時咧，佢係好值得大家去關注嘅就話，當其時咧，佛陀佢嘅角色咧，係去邀請每一位同佢接觸而有興趣嘅人咧，去親自去認識佢哋嘅心，自己去親自自己認識自己嘅心。呢個就係佛陀咧，係邀請大家咧進入佛法嘅大門個重要嘅方向。所以咧，你睇到一樣嘢就係佛法首先唔係一個宗教，而係講緊嘅真理。而佛陀嘅證悟就係對宇宙人生嗰種嘅證悟，嗰種宇宙人生嘅實相。而實相咧，其實可以講話並不局限於某一個民族，並不受限於某一種嘅文化，亦都不局限於某一個宗教先至有嘅一啲知識。而所以咧，就佛教被稱為法，佛教將佢稱為法。法嘅意思咧，係講緊嘅一種叫做修復翻，回復翻一個本來嘅狀態，去修復。所以咧，呢個就係佛法嗰個作用、個功用。而佛法裏邊咧，所以講緊嘅係乜嘢咧？就係講緊嘅緣起啦，講緊嘅空性啦，講緊嘅覺性。對空性、緣起、覺性嗰種認知同埋實踐，呢個就係佛法。好，我哋首先講咩叫緣起？
嗱，緣起咧唔係話單純嘅講緊因果嘅連鎖關係，而所謂緣起咧係指係咩咧？指宇宙萬象裏邊咧係冇一種現象係永恆不變，亦都佢哋每一種現象咧唔係話唔需要其他嘅條件去支配而獨立存在。冇一樣嘢唔需要條件去支配，同時間佢唔能夠獨立存在。呢個就係講緊嘅宇宙萬象所有每一樣嘢嗰種特性。所以由於咧呢種咁嘅特性，先至能夠顯現出宇宙萬象。呢個特性我哋所講嘅佛教裏面所講緊嘅專有名詞係空啦。其實空咧意思咧就係空掉咗一啲嘅嘢，空掉咗一啲就係剛才所講嘅佢一種永恆不變啦，而能夠獨立存在啦，又唔需要其他條件去支配啊，空掉晒呢樣嘢。咁所以咧你睇到一樣嘢，所有一切都係由條件所支配，然先能夠出現。呢個就叫做緣起。而空性嚟講就唔係話冇晒一種叫斷滅，咩都冇，一種叫空無。並非如此。空性嘅意思咧，當好多人聽到空就錯覺以為乜嘢都冇啦。其實咧佢係空嘅意思就係已經包羅萬象，乜嘢都覆蓋喺度，覆蓋喺呢個特性當中，一切事情都可以發生。而佛所講空並唔係冇，而係任何事物都唔係固定不變，並非能夠獨立存在。正正地因為咁樣，生命先至可以改變，人先可以成佛。所以我哋睇到呢度嘅時候，就知道點解空反而有希望，空係帶俾一切嘅希望。另一方面就講緊嘅覺性，覺性咧就係我哋從修行實踐重新去認識佢嘅，透過修行同實踐重新去認識呢個所謂覺性。咁於是乎佛陀就發現啦，我哋每一個人內心嘅深處咧，都有一份唔受煩惱污染嘅清明嘅智慧。我哋每個人內心深處都擁有嘅呢份，本來佢唔受污染嘅，本來都係清淨嘅清明嘅智慧。咁呢個咧就係所謂嘅我哋佛陀點解咧要我哋咧透過修行重新發現去認識呢樣嘢，認識呢個所謂覺性。當我哋講到佛嘅時候咧，什麼是佛嘅時候，係唔可能同佛法去切割，所以咧呢個咧就係彼此之間一種嘅息息相關。好，我哋第一條片咧就暫時講到呢度，我哋跟住咧係繼續會同大家係分享落去嘅。